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峰，今晚過嚟公園介紹啲產品俾鳳仙王睇下效果。今晚過嚟公園可以睇到出效果。過嚟，鏡頭過嚟，呢啲生嘢，睇下呢啲產品，呢啲幾款嘢，同呢啲。好，我介紹第一個係呢個細個。呢個流明有一千流明。暗咗，你開下燈。好，你睇下，你睇1000流明光度係咁樣嘅。佢呢個有 UV 有鐳射，呢個係 UV，你睇UV 紫外線光，仲有鐳射紅色鐳射。你睇下有冇睇到鐳射？你指得太遠啦，我跟唔到啊，個鏡頭跟唔到你啊。慢慢嚟，仲有側邊呢個都有燈，彩色燈，呢啲係跑馬燈，都好靚。你睇夜晚開上嚟，呢個光度都好靚。哇，好光。呢個有磁吸嘅。好，下一個係電筒。呢個電筒係12000流明，冇得調焦嘅，31個燈珠。我開燈上嚟睇下，你睇嗰個光度，呢個光度好勁哦。呢個冇得調焦嘅，係12000流明。下一個呢個係有遠有近嘅，仲有 COB 燈，後面有 COB 燈。我開燈上嚟睇下，呢個係近，第一檔係暗啲，第二檔係光啲，第三檔係最光。呢個流明有4000流明。我開個遠嘅嗰個燈俾你，呢個係遠嘅。呢個有3個檔，第一檔係暗啲，第二檔仲光啲，第三檔係最光。你睇喎，做得好遠啊！呢個射程係500米。好，我熄咗燈，仲有後面呢個 COB 燈，第一檔暗啲，第二檔光啲，第三檔係最光。出去露營啊，咁樣開上嚟。嗰個風味真係好啊！呢個之前嗰啲片有介紹過，後面有磁吸係可以鎖嗰啲支架。好，我介紹嗰個呢啲白極光，呢個射程係1200米。你睇，第二檔係暗啲，第三檔係閃。你睇，好光啊！呢個係白極光，仲有呢支都係，呢支係手提啊，手提啊，我開燈上嚟睇，呢個有電量顯示。呢個係射得遠嘅，呢個都係1200米。我射上天上面睇下，哇，真係好勁哦！我開側邊燈。側邊燈都好光啊！你睇，出去露營，你風高啲，咁樣照落嚟，呢個光度都 OK。第二檔係暗啲，第三檔係紅色，第四檔係紅色閃。好，
下面呢幾個都係勁嘅。呢款係1500米。係咪？睇下清唔清楚，勁唔勁？仲有電量顯示啊！呢支係類似嘅電筒，係電池。好，我熄咗，我去側邊燈。側邊燈呢個光度，開上嚟有50平方光度可以照。哇，好光哦，夠啦，好親眼啊！仲有紅色嘅，紅色燈、紅色閃、紅色有時可以溝夠做信號都可以。仲有電量顯示，1500米射程，下一個都係1500米，但係呢個係大炮，我開上嚟，係咪？呢個光度睇一點啊，真係好勁啊！我可以收埋入嚟，係白極光，係射得好遠嘅，我收埋入嚟。你睇呢個光度，我攞一支細啲同對比下，效果係睇得出嚟啦。呢個係1200米啊。你睇呢兩條睇得呢個冇咁清晰，呢個好清晰。呢支大炮係1500米。你睇對比下效果睇得出嚟啦。我呢個大炮過嚟睇唔到呢支細嘅嗰個光度啦。放開，好，我熄咗。呢個仲有側邊有燈，第一檔係白色光，第二檔係紅色，第三檔係藍色，第四檔係綠色，第五檔係紅色閃。好，呢個12萬流明電筒，而家可以開上嚟俾馮師傅睇下個光度係點咯。我開上嚟啦嚇，呢個有風扇啊，入邊有風扇啊，係12萬流明，前邊全部都係光啊！你睇，而家有個嗰啲風扇嗰個聲音，哇！有電量顯示啊！呢個有電量顯示啊，係咪？呢個光度真係勁唔勁？馮師傅睇下知啦。12萬流明嘅電筒，大電筒。最後一個係呢啲露營燈啊，四方形嘅呢啲燈，我開燈上嚟睇下。呢個係淨白，呢個係白同黃，白同黃我開上嚟。出去露營啊！呢個細個都夠用啦。你睇下呢個，全部都係公西啊！佢呢個有磁吸，有可以鎖嗰啲下面可以鎖支架，可以夾背包。呢個係可以用到4個鐘，長續可以用到4個鐘，4粒鐘。我熄咗佢呢個，仲有嗰個紅色閃。有時放一個去車入邊啊，有時車有咩可以攞出嚟備用啊，做個警示燈都可以。
紅色閃。好，好，今晚呢條片係講到呢個，拜拜。